大家好，歡迎收睇114集交叉檔嘅。嗱，咁啊的士呢個咩改革就出嚟啦，就係、其實都估到啦，係咪？先改革就一定㗎啦，係咪？即係而家就話一起標就起標機就會個跳標咧就一樣嘅，係咪？而家就搞咩咧？就係話將呢個跳標咧就係話就短程就收貴啲，長程就收平啲，又話俾你有啲定點的士咯，但係咧。就冇話咧話唔俾立法禁止唔中講價嘅。嗱，呢啲就特別嘅地方係咪？即係而家就話咧啲巴士小巴係咪？咁你而家又基本上而家尤其是小巴咧開到好多地方係咪？根本上趕住架的士，但係的士咪有錢人搭，同埋通常係好多人搭，5個人搭，咁除勻係平過你搭巴士。嗰啲有着數啊嘛，係咪？尤其是的士有時咧就可能入到啲巴士小巴入唔到地方先叫勁啊嘛，係咪？嗱，不過講真喎，而家啱啱咧先年頭咧的士先話加完價加1蚊，係咪？而家的士又話想申請加價，又話加2蚊，係咪？即係加下咧，真係唔知加幾時喎，係咪？即係呢個係啱啱初期檢討報告啫，係咪？即係講真，係咪？以啲政府嘅態度咧起碼冇翻幾年咧，1年半咗咧都唔去搞掂㗎啦呢啲嘢，係咪？不過如果真係的士變咗改革咧，就變咗貴版小巴啦。其實只不過係將啲的士就轉咗嚟叫小巴，係嘛？你知而家小巴限定係4350啊嘛，哇！而家的士成幾萬架咁喺度，哇！喺條街度行嚟行去係咪？嗱，雖然話就話唔會搶客啫喎，但係講真，如果的士嘅收費如果5個人除勻係同小巴差唔多，咁你諗下，尤其是以小巴咁嘅速度，或者同的士嘅速度，你揀係揀的士啦，係咪？咁你點解唔同小巴爭客咧？係咪？等於話，如果我呢度多幾個人喺度搭車，我都要揀的士啦，係咪？如果兩個人全抵啊嘛，係咪？不過咁樣從呢個的士加價都睇到啲嘢嘅咩咧？嗱，原來呢個世界咧，啲換算表咧加蚊都要換算表。但係如果咧你的士長途同埋短途係分唔同收費咧，咁你仲麻煩，又要印多次呢個咁嘅換算表啦。嗱，咁又要斬樹，又嘥紙，係咪好頭痛呢個問題咧？係咪？所以咧，如果再加價，即係再改價，到時啲換算表咧印幾廿萬張唔夠用啊！講俾你聽。好啊，今集講到，我哋下一集再睇，拜拜。